呢度咧就講翻 Tutorial 5，就係講翻 Latrace's Principle 嘅。咁呢一個嘅 Latrace's Principle 嘅意思咧，就係講緊當你去改變一樣嘢嘅時候啦，個平衡位置會改變啦，跟住咧佢就去抵抗翻啦，你要改變嗰樣嘢嘅，即係例如溫度上升翻啦，咁佢行嘅平衡位置咧就係吸咗啲熱，咁將啲能量吸走咗之後啦，嗰成杯嘢嘅溫度就下降翻咁樣樣嘅。咁咧喺平衡位置決定裏面咧，其實有另一種方法嘅，就叫做Q。咁啊 Q 嘅方法咧就係 Q 個同 K 嘅 expression 係一樣，跟住代翻落去就 Q 同個 K 嘅比較咧，去喺翻平衡位置行去邊邊。咁但係咧嗰個咧而家基本上都唔需要用到噶啦。咁所以咧就1同2咧，同學係唔需要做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由第3開始講起嘅。咁當做第三嘅時候嘅話咧，咁咧我哋咧就要攞翻本嘢嘅嗰啲一啲嘅口訣啦，同埋寫法嚟做嘅。咁呢個 tutorial 咧就主要咧就講翻點樣決定翻平衡位置 shift 去左定右咁樣。嗱 exactly 嘅寫嘅字嘅話咧，已經喺個 summary 啲格仔度寫翻咁樣啦。嗱咁啊，第一個嘅話咧，你見到全部都係加物質啦，加同埋加咁樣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哋第一個嘅法則咧，就係會係加相反嘅。咁咧，但係加相反嘅時間咧，加一啲嘢咧係唔變嘅。例如加嗰隻嘢嘅物理狀態係固體，佢就係唔變嘅，因為咧固體物質嘅 concentration 咧係 constant 嚟㗎。常數咁，所以咧，因為佢加完落去之後，佢個濃度不變啦，咁所以咧個速度不變，咁平衡位置就唔改變啦，即係兩隻嘢都係相等翻個速度咁樣。第二個其實已經3隻啦，咁啊加催化劑。催化劑嘅話咧，就係兩邊嘅速度一齊加，而且加嘅幅度係一樣，咁所以咧仍然都係 keep 住翻兩邊速度相等。咁而咧第 C 嗰種情況就係加一啲啦同條色無關嘅嘢咁樣，咁咧通常呢啲都唔變嘅。咁就有3個情況加嘢係不變嘅，咁就唔相關嘅。咁咧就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都會係處於加相反條 rules。好啦，咁第一個嘅話咧，就睇翻 CO2 睇條色嘅右手邊。咁咧而第一個要睇去邊邊啦，第二個要睇物理性質，咁佢係氣體嚟嘅，咁所以咧係會影響平衡位置，加就相反，咁你 shift 翻去左手邊。好啦，咁跟住咧。嗱咁個箭嘴嗰個咧，先至係最尾嘅個方向啊。咁右邊嗰個咧就係個解題嚟嘅。好啦，咁就跟住到 Fe3O4就睇住條化學式 Fe3O4。咁佢本身喺左手邊嘅，咁但係咧由於佢物理狀態係固體啦，咁所以咧呢個係會答 no change。啦，咁跟住 C 嘅話咧，咁個原因咧就因為佢個 concentration 係 constant 咁樣啦。咁跟住到 N2 啦，N2 望勻成條色都冇嘅，咁呢啲叫 inner gas 啦。咁inner gas 呢啲嘢嘅話咧，咁佢就唔會影響翻個平衡位置嘅，因為咧佢係影響 total pressure。咁你唔使寫去 inner gas 啊，咁咧但係 partial pressure 咧係唔影響嘅，呢個會升。咁而咧對於 CO 啦、CO2 啦呢啲嘅壓力咧就冇影響到，咁所以咧佢都仍然係答 no change。啦，咁跟住咧就到第4題啦。第4題咧就係關於壓力改變。咁壓力改變咧就可以有2種方法啦。就頭先 C 嗰題講咗啦。如果你改變 total pressure 咧，就會係增加翻加其他啲唔反應嘅氣體落去啦。咁但係咧另一個方法咧就透過啦體積嘅改變咁樣。咁咧就係體積改變同埋嗰個壓力咧就係 PV 等於 nRT 咁樣嘅。咁咧如果個 mol 數唔變啦，固定溫度嘅話咧，個 P 同 V 咧成反比，咁即係個 V 咧向上升嘅時候啦，個壓力就向下降；V 向下降嘅時候，P 就向上升。咁咩叫 V 向下降咧？就例如呢個氣球你壓扁佢嘅話，咁佢體積下降咗啦，咁佢個壓力就會上升咗咁樣。咁咧而一般嚟講咧就 fix 咗嘅就係如果呢度話條 rules 嘅話咧，就係壓力升嘅話咧，就係 N 少嗰邊嚇。
咁如果壓力降嘅話咧，就要行翻去 N 多嗰邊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講過壓力只會影響氣體，所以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只係會睇翻氣體咁樣嘅。咁咧所以我哋首先要比較翻左邊同埋右邊呢度答題嘅時候，都需要寫翻呢紮數字落去嘅。咁嚟去睇翻去啦。咁咧跟住咧去決定翻個方向。好啦，例如翻喺 A 裡面嘅話咧，咁咧左邊係氣體固體，右邊係固體，我哋會係0,0。咁當兩邊數目一樣嘅時候，改變壓力無論升降咧都係 no change。好啦，咁跟住 B 嘅話咧係液體，所以都係0,0，亦都係答 no change。好啦，咁跟住到 C 嘅話咧，就係左邊係固體0，跟住右邊咧有氣體嘅，咁咧佢前面嘅數字冇數字就係1。咁咧我哋咧當壓力上升嘅時候，要行去摩數少啲嗰邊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到翻 D 啊，D 嘅話咧左邊有氣體嘅，咁冇數字就係1。咁咧右邊咧都係氣體，咁但係冇數字亦都係1。咁當1對1嘅時候，就會係答翻 no change。咁跟住最後一題 E 啦 ，E 咧就係左邊氣體有1個，因為冇數字啦。咁右邊咧氣體咧就有2個，咁而行去小氣體嗰邊咧，仍然都係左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到第5題啦。第5題嘅話咧，佢就話如果你可以改變體積嘅話咧，點樣可以 increase 嗰個product yield？increase product yield 嘅意思咧，即係想行去右手邊多啲，即係整多啲右手邊嘅嘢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咧要做個改變個體積啦，令到翻佢 shift 去右手邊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改變體積，其實就係改變個壓力嘅。咁我哋睇翻都係睇翻氣體嘅數目。咁喺呢度咧就係反轉嚟做嘅話，咁咧就係我哋數下氣體數目先。咁對於 A 嚟講，左邊咧就係固體嚟嘅，所以就0個。右邊嘅話，固體唔計，氣體咧前面冇數字就係1。咁咧如果我哋要 shift 去右邊，即係 N 多嗰邊。咁如果 N 多嘅話咧，即係我哋要做嘅嘢咧，呢度話要做嘅嘢咧，就將個壓力下降。咁壓力下降咧，就最前一步咧，點樣可以令到壓力下降咧？就將個體積上升翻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B 啦。B 嘅話咧，就左邊有氣體，咁冇數字就係1。右邊有一個固體，就有3個氣體，咁就3。咁你行去右邊，亦都係 N 多嗰邊啦，同樣地都係壓力下降，即係我哋要做嘅嘢咧，就將個體積上升翻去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C 嘅話咧，就係有氣體，左邊有2嚿嘢係氣體，咁各自都係冇數字嘅，咁所以就1加1就等於2。右邊嘅話有氣體，咁佢2粒就2。咁你發現咧就係一樣嘅，左右兩邊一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唔可以透過改變體積啦，去令到平衡位置改變嘅。咁所以 C 嘅話咧，我哋就冇嘢可以做啦。好啦，跟住到翻第6題。第6題嘅話咧，就係亦都係關於溫度改變嘅。咁我哋咧就睇翻溫度上升嘅時候啦，我哋要吸翻走佢啦。吸熱即係 endothermic，即係亦都係 delta H 大過0嗰邊。咁如果溫度下降嘅話咧，咁咧個反應就要行放熱嗰邊。咁即係 delta H 細過0嗰邊，咁佢會反應放翻熱出嚟咧，令到溫度上升翻咁樣。咁我哋咧就一般嚟講 delta H 啦，都會係擺喺右手邊啦，即係講緊右手邊吸放情況嘅。咁 A 嘅話咧，咁因為 delta H 係大過0啦，咁所以右邊係吸。跟住 B 嘅話，即係右邊係放。咁跟住 C 嘅話咧，就係右邊係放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就話，如果喺呢個反應裡面啦，佢係增加溫度嘅話咧，咁咧嗰個 amount of product 係會點樣變嘅？咁我頭先講過，如果佢 shift 去右嘅話，product 就會多咗；但係 shift 去左嘅話咧，就 product 會少咗咁樣啦。咁啦，溫度上升嘅話啦，咁就對於 A 嚟講啦，佢就行去右，咁所以咧就會係多啲 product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 B 嘅話咧，佢就行去左啦，咁所以 product 嗰邊咧就係少咗嘅。
好啦，咁同樣地啦，C 咧都係行去左邊，咁所以咧 Portus 嗰邊咧就會係下降嘅，咁樣去睇翻啦。好啦，咁跟住7啦、8啦，就係一啲整體嘅題目啦，即係考試會出幾個同一個反應嘅幾個因素咁樣啦。咁咧嗰時咧就會同個反應有關啊。睇翻以下呢一個反應，咁咧佢話係右手邊係 endothermic，即係 delta H 呢邊係大過0，咁所以呢邊 delta H 就細過0咁解啦。好啦，咁佢咧就係温度上升，咁我哋咧就係行去吸熱嗰邊，咁即係咧。endothermic 嗰邊，咁即係呢邊嘅右手邊啦。嗱，佢都係 predict 個 direction of equilibrium 咁樣，但係都要寫啲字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佢話 more chlorine gas is remove 即係減啦，減咧我哋背嗰條咧就係相同嚟嘅。咁咧我哋要望下 chlorine gas 即係 Cl2 喺右手邊。咁我哋減相同嘅話咧，就係行去右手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，因為呢個係氣體啊，咁啊 PCl5 喺左手邊嘅呢個嘢，呢個嘢係左手邊。咁咧，我哋背嗰樣嘢咧就係加相反啦。咁咧就加相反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係加左邊嘅嘢咧，就shift 去右手邊咁樣啦。咁咧跟住佢話體積上升，咁我哋體積上升咧，即係壓力下降，咁咧就要行去氣體，即係 n 係 number of mole of gases 啦，就係 n 多嗰邊。咁我哋又數數，左邊咧就係1，跟住右邊咧就係左邊係呢度1，右邊咧就係1加1，咁就2。咁你行去多啲嗰邊，咁就即係右手邊啦。咁啊，去增加翻個壓力嘅，咁加催化劑嘅話就係答 no change 啦，直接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第7題啦。咁佢話對於以下呢個反應啦，咁佢 delta H 係負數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放熱嚟嘅。咁佢放熱啦，咁佢就話 comment 翻啦係個 concentration of SO2、O2 同 SO3。咁如果做咗呢樣嘢嘅時候，佢濃度會點樣變嘅？咁其實我哋睇翻，咁如果係 shift 翻去右嘅話咧，咁其實就係右邊嘅嘢升，左邊嘅嘢降。咁如果係 shift 翻去左咧，咁就左邊嘅嘢升，右邊嘅嘢降咁樣嘅。咁其實咧就平時睇翻單箭嘴咁樣啫，因為 shift 嘅時候咪單箭嘴噶嘛。咁指住嗰樣嘢就係 Portus 整出嚟嘅，就會上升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佢咧就係溫度下降啦，溫度下降咧就行放嗰邊。咁所以咧就 shift 去右，shift 去右嘅意思咧就係 SO2，跟住 O2 咧就下降，跟住 SO3 咧就會係升嘅，咁樣睇翻啦。好啦，跟住 B 我寫喺下邊啦。B 嘅話咧就係壓力上升啦。咁跟住我哋又數翻左右兩邊啦，有幾多氣體啊？咁佢全部都係氣體。左邊嘅話2+1就係3，跟住右手邊就係2。咁我哋咧如果係壓力上升咧，就係行去 n 小嗰邊。咁對翻呢一度嘅話，即係右手邊啦。咁如果係右手邊咧，咁呢一嚿嘢就照搬翻落嚟啦。好啦，咁跟住 C 啊，C 嘅話咧就係 helium gas。咁我望住呢條色啦，helium 即係 He 啦。咁咧 helium 加落去嘅話咧，咁其實就係 no change。咁如果平衡位置係 no change 嘅話，concentration 都係 no change 嚟嘅。我諗同樣 C 同 D 答案都係一樣。咁加催化劑係冇改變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啲嘢嘅濃度都係冇變。嗱，咁就呢一個咧就具體嘅數字啦，同學可以睇翻答案啦，或者係用翻我俾你嗰張心裏嗰張紙啦，套翻落去咁樣啦。